嚟到第2 round，係啦，我哋咧今日有個任務要挑戰啦，2個鐘頭究竟食咗幾多嘢咧？咁所以咧，講笑，我哋咁啱見到我哋即係2間好老字號嘅商店啦，喺附近嘅啫，只係咧呢度唔使1條街嘅距離，就已經去到呢個幾步路就係100米內。怡寶老字號嘅雞咯，芽菜咪有，沉得住氣喎，隻手。OK， 好，我哋啱啱發現咧，同一條街啦，咁咧唔夠100米嘅距離就有另一間老店啦，就係叫怡寶老字號食芽菜雞。我又想講芽菜加雞，芽菜加雞。跟住然後咧，我哋啱啱就再嗌咗一碟，唔係，等陣我哋啱啱又再嗌咗一座山咁多嘅份量。咁我哋挑戰咧2個鐘頭裏邊，我哋究竟食咗幾多嘢先？啱啱嗰杯咖啡你就話係雀巢味啦，咁一杯俾啲評價好啊，因為我唔係好識飲咖啡，呢個係怡寶白咖啡，呢個好甜。小甜都好睇啊！呢個冇你飲呢邊，呢個冇頭先個咁甜佢話。哇！呢個冇頭先個咁甜，我覺得甜過頭先添，好甜嗰個，即係仲甜過頭先，好似全糖咁喺呢度。即係估呢個都係冇乜咖啡味嘅咖啡啦。咁大家睇到啦，係好好新鮮嘅八爪魚，好味啊！佢係整得啱啱好啊，好彈啊！佢係新鮮得嚟，亦都烹調嗰個時間掌握得非常之好，可能係酸身效果好。然後仲有好香嘅麻油味。好，然後咧我哋又要試下咧而家馳名嘅椰菜雞，咁首先咧就要sorry， 我哋要試下馳名嘅芽菜雞，呢個係芽菜，跟住再加嚿雞落去。要整咗嚿雞，然後再放啲芽菜先係芽菜雞。佢呢個係鬍鬚雞啊，佢個身世，即係但係話鬍鬚雞好食啲，但係咩冇乜特別味咯，我覺得。即係冇特別，佢哋就講緊個雞好白咧，冇乜味。唔知啊，但係因為個爽口嘅芽菜配合埋雞啲人都好食啊。其實嗰樣嘢係啲芽菜係咁。肥啲芽菜係見到先有，睇下幾肥。睇下有啲咩先？有魚啊，我試下呢個汁先。嗱，我啱食到嗰個，咁啱係個斑好食，然後粥唔係咁滑啊，但因為有時咧啲斑係會整得好鹹嗰啲咁嘅嘢㗎嘛，有時因為係滑嘅亂滑嘅，有個粥係好叫做幾重嘅薑味，因為有時係咯未必咁重薑味，啱啱食3啖都係有薑絲。攞啲薑絲，但我冇覺得好重海鮮味咯，但係我諗係因為佢個價錢其實都好抵嘅，10零蚊啊嘛，但放心佢唔係白粥味，係咪有味嘅，有味嘅，但係未去到話超正啲咁樣咯，薑味咯。點啊？咩 feel 啊？呢個豬油炸蛋啊，有啲辣椒喺上面，好少正㗎。好味啊！辣味啊！辣味，但係再講個豬油渣呢個食咗，好好味喎！新鮮豬油渣嘅味喎，我好中意食豬油渣嘅。仲見到王嘉爾嘅高手，唔知佢知唔知俾人影咗相？仲有佢係行低碌。